咁喺翻今天嗰個時間咧，我哋會講下喺過去2個月咧，我哋自己學校裏邊咧舉行咗2次嘅 Burgundy 嘅 workshop， 即係法國酒產區啦。咁好多學員其實某程度咧都係好喜歡或者好着迷呢2次嘅活動啦。咁所以咧喺翻開頭嘅時間咧，我都會首先咧同大家介紹下一個好舊或者有歷史代表性嘅酒產區係 Burgundy。咁講緊歷史咧，呢個產區已經係有2000年以上嘅酒歷史嘅，其實係一個好舊、好有文化嘅一個背景嘅酒產區嚟嘅。咁喺翻呢啲酒裏邊咧，我哋介紹下呢個酒，我哋講呢個酒莊啦。個酒莊名字係叫 Boussault-Pierre les Fils， 係 Burgundy 裏邊咧係10大嘅產酒嘅酒莊嚟嘅。咁喺裏邊咧，佢有好多唔同葡萄園啦，好多唔同嘅等級，好多村莊嘅酒。咁嚟緊嘅時間咧，我哋都會交代下喺 Burgundy 裏邊嘅分類制啦、等級、唔同嘅酒莊，或者裏邊有咩比較好或者出色嘅酒莊咧，會同大家交代，或者釀酒師嚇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會講下呢啲酒先啦。首先酒名嘅時間咧係叫 Vigne de l'Enfant Jésus。咁翻譯中文咧，我哋會叫成個叫做花名啦，耶穌仔。咁呢個酒其實歷史背景嘅喎，咁交代下先喺呢度。咁原來呢個酒喺翻15世紀嘅時間咧，喺路易王。咁佢同太太結咗婚一段時間啦，但係原來兩公婆佢發覺我哋點解我結婚一段時間啦，點解我哋都冇孩子嘅，冇 BB 嘅？咁開始有個苦惱啊！但係喺翻呢個時間咧，原來有個教會有個女士叫黛西，咁英語叫 Margarita 啦。咁佢預言作咗個好大膽嘅預言，佢話路易王將會喺法國裏邊咧有個路易14世嘅王子係將會誕生，係會出世嘅。直至到預言之後，喺翻頗多嘅時段之後咧，原來路易王真係同太太會有身孕。開始之後咧係生咗 BB， 咁直至之後咧呢個女士就開始係有名氣散播喺法國裏邊啦。咁皇帝都知道啦。咁之後咧佢就將一個嘅葡萄園就係呢個嘅 Vigne de l'Enfant Jésus 就賜咗俾呢個嘅教會同呢個女士。咁直至傳到我哋19世紀咧嘅時間咧，喺1971年，咁呢個酒莊 Boussault-Pierre les Fils 就收購咗擁有咗呢一塊田，直至今天為止。咁所以呢個田咧，其實喺全嘅 Burgundy產區裏邊咧，淨係得呢個酒莊咧，佢係擁有者。咁同埋呢個酒咧，發覺咧佢好好嘅特徵嘅。好，而家落嚟我哋睇下呢支酒嘛。